先生，請問你揾邊位？我嚟揾陳志玲。唔好意思，陳總仲忙緊剪片。Maggie，呢位陳總嘅男朋友 Louis， 請入嚟會議室坐下。飲茶定汽水？汽水啦。Louis， 我知道同玲玲係冷戰咁，佢只不過就專做比較天分。我唔明白你哋女人點解係專執好延婚姻。玲玲同你開解釋，有個美滿嘅家庭就係咁簡單。睇嚟你而家好著名啦。呢一年拍咗些少點樣數即嘅廣告啫，唔係好著名。我哋點解講話要變到咁陌生？點會陌生？我只不過好攰。你打算到點？我哋幾時結婚？我都話過冇逼我。而家要結婚同兩年有咩分別？當然有分別。如果呢2年有咗 BB， 我嘅理想就冇得再做啦。冇就冇咯，我做工養你。你唔明㗎 ，Lori 呢一年我考慮得好清楚。如果我哋為呢個話題反過頭咁我哋可不如分手啦。分手？你點可以咁忍心？講分手就分手，我哋一齊6年去寫啫嘛。我而家只想專注事業。Sorry Louis。點解會咁樣嘅？唔會。小姐，你冇事吧？想叫乜嘢？俾我一套 Tequila shot。佢點會喊到去陳總？喂，嗰個咪 MCO 嘅陳志玲，對人有事。你可能冇錯。你係佢朋友嘅話，最好勸佢冇空肚飲酒，會無命噶。靚仔，睇住佢啦。飲夠啦，空肚飲酒會死人噶。點解你哋男人個個都係咁霸道？我想做乜嘢係我嘅事，唔關你嘅事。我都唔識你。乜唔識我啊？我同你呢幾個月一齊做配音廣告同拍幾部廣告嘅。睇嚟真係幾似嗰個靚仔陳若涵，不過 Louis 仲並嘅拋棄佢，係我搶為我咁好嘅男朋友會爭天錢嘅，你拉我出嚟做乜嘢？我都唔識你噶，你拉開，我想自己安靜一下。志玲，你點啊？邊度唔舒服？志玲，呢位小姐發生咩事我？老婆佢胃病發作，我拜你盡快幫佢。先生，你喺出邊等。邊位係病人嘅家屬？我係佢老公，佢點啊？佢需要住院幾日，冇咩大礙，放心。唔該你醫生。先生，你不如翻屋企先啦，聽日先過嚟。我係佢老公，我擔心佢，我喺病房陪佢。咁好啦。小姐，你嘅胃啱啱做完手術，唔適合起身。你老公出去買早餐俾你。我老公？係啊，佢寫文冇變，佢哋自照。陳先生，你老婆剛剛起身去洗漱，原來你就係我所謂嘅老公，我仲以為係你。你以為嗰個負心漢 Louis？琴晚你不停咁半夢半醒叫佢。